接落嚟，我哋有請下一位演講嘉賓黃淑希女士 Rosita。Rosita 喺澳門嘅律師公會註冊執業，並獲得港澳及大灣區嘅律師執業資格。佢同時亦都係多個仲裁機構入邊擔任仲裁員，積極參與多元化爭議解決嘅工作。Rosita 係澳門世界貿易中心仲裁中心嘅秘書長，同時喺澳門大學法學院擔任高級講師。而家有請 Rosita 幫我哋 deliver 佢嘅 presentation。OK， 咁首先好多謝香港工程師學會咧邀請我今日參加呢個 conference 嘅。咁其實我準備咗兩份 PowerPoint， 一份中文一份英文，但係最後就present 就用英文，咁就講廣東話啦。因為在座都好多即係講都係即係廣東話啦。咁如果你哋想要翻中文嘅 version 都可以隨便可能問翻主辦單位即係去 share 我個 PowerPoint 都 OK 嘅。咁好啦，咁咧就喺今日咧好榮幸啦，就可以同香港嘅建築業界咧去分享關於即係澳門嘅一啲調解嘅實踐啦。咁同埋我哋澳門喺大灣區嘅嗰個未來發展嘅嗰個即係調解嗰個方向係點嘅？係啦，咁我嘅嗰個目錄咧就係首先係要講咧，就係關於係第一 part 係講翻澳門嘅多元化爭議解決嘅方式有邊啲啦。咁另外仲有係澳門嘅調解實踐係點啦。咁另外就係都係澳門調解喺大灣區嘅發展方向啦，同埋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嘅。係啦，首先嚟講喺澳門嚟講係多元化爭議解決方式咧，喺澳門係已經係有嘅。咁亦都係除咗我哋嘅澳門法嘅訴訟之外啦，咁亦都有啲商業嘅主體啦，同埋市民咧都係用呢個訴訟以外嘅方式咧去解決爭議嘅。咁就嚟講，咁我哋叫多元化爭議解決嘅方式啦。咁亦都喺度咧，就係可以同大家解解咧，就係話喺澳門嚟講，近年咧亦都係政府咧係推出咗不同嘅方式咧，去鼓勵一啲居民咧用呢個多元化爭議解決嘅方式咧去解決爭議嘅。咁而家現時嚟講啦，喺澳門嚟講，如果係除咗訴訟之外，咁仲有咩其他方式去解決爭議咧？咁就可能列出呢4種嘅。咁不過第三種有少少要解釋一下啦嚇。第一種咧就係仲裁，第二個就係必要仲裁。咁咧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嗰個佢個 mediation 其實咧我嗰度打漏咗，因為 conciliation。咁咧就喺澳門嚟講就叫做試行調解嘅。咁呢跟住葡文就係 conciliation 啦。咁咧就第四咧就係真正嘅調解啦咁樣。咁我接下來咧，因為人哋調解都會同呢啲咁嘅其他嘅爭議解決方式咧都會有關聯，所以我都簡介一下咧，即係澳門嘅其他呢3種嘅即係上面嗰3種嘅解決爭議解決方式咧係咩嚟？咁首先嚟講咧，咁仲裁嚟講咧好快咁樣帶一帶啦，就係咧澳門咧喺2019年咧就係有一個新嘅仲裁法，咁而我哋咧係用咗係 ancestral 嘅 model law 咧去作為我哋嘅嗰個採納咗我哋嗰個仲裁法入邊嘅。咁亦都嚟講，澳門咧係嘅仲裁法嚟講咧係容許咧係機構仲裁啦、institutional 啦同埋 ad hoc 嘅。咁所以咁亦都嚟講咁，我代表機構係澳門世界貿易中心仲裁中心咧，都係澳門嘅其中一間嘅仲裁機構。咁仲裁程序我哋係都係一個比較係便捷快捷嘅方式啦，咁亦都個非形式化嘅方式啦，咁樣去解決爭議。咁我哋嘅實務上喺我哋嘅仲裁機構啦，咁我哋嘅仲裁程序咧，其實都主要都係由一個都係有已經係咩都用過其他嘅方式㗎啦。咁例如係我哋試過係用內地嘅一啲仲裁機構嘅程序規則去行我哋嘅澳門，係我哋喺中心嘅管理嘅案啦。咁亦都試過係仲裁員嘅成員咧，亦都係有來自澳門啊、香港律師一齊做佢哋嘅 tribunal 都試過。咁所以其實喺呢度嚟講，喺澳門嚟講，突然間我都會再講得介多啲，即係一國兩制三法會係我哋中心點樣去體現。咁咧就亦都接下來咧就係咁澳門嚟講咧，仲裁法都有規定咧，就仲裁嘅裁決咧係相當於澳門嘅初級法院嘅判決啦。咁亦都係有執行力嘅。咁喺澳門法院係可以執行。咁另外嚟講，呢度下邊有3個咧就係澳門嘅仲裁機構啦。
第一個就係即係有我代表嘅係澳門世界貿易中心仲裁中心啦。咁第二間就係澳門律師公會嘅仲裁中心啦。咁仲有係澳門消費爭議嘅仲裁中心嘅。咁咧亦都係呢個清單咧，只不過係一個即係澳門，如果你要做仲裁咧，就要可以留意下呢啲法例嘅清單啊咁樣。咁咧就離唔開仲裁法啊，仲裁機構嘅嗰個相關方面嘅制度啊咁樣。即係我哋嘅仲裁機構係有澳門嘅行政法規咧去規定我哋嘅架構要嘅嗰個基本嘅模式係要點樣啦。咁亦都咧係值得注意咧，就係有個第16/2021號法嗰個 law 啦，咁就係關於係因為入邊規定咗咧，就係如果係澳門以外境外嘅仲裁員嚟澳門度參與仲裁程序咧，其實佢即係可以喺澳門有個特別嘅逗留啦，咁亦都即係工作亦都唔需要去申請一啲工作許可，都可以喺澳門從事仲裁。咁亦都下邊嚟講，亦都係有啲司法協助，咁係關於仲裁嘅，咁亦都係主要係同澳門同內地啊、澳門同香港啊之間嘅。咁呢度你哋可以即係詳細睇一睇，有需要嗰時。咁啊，下一個就係necessary arbitration，即係一個叫做係必要仲裁啦。咁必要仲裁咧，以我所知，即係喺澳門，即係暫時即係3個法律之中，即係大灣區嚟講，應該係得澳門先有。咁咧就呢個係咩嚟咧？就係話係澳門政府咧就透過一啲法律規定咧，特別規定咗某類嘅爭議咧嘅類型爭議咧，咁咧當時一定咧就要將呢啲爭議咧係擺嚟我哋即係有啲仲裁政府指定嘅仲裁機構去處理。即係唔會去法院㗎啦，咁樣所以咧咁澳門有邊3類嘅爭議係一定要係透過必要仲裁去解決咧？咁就即係有必要仲裁嘅制度咧，咁就係我列出嚟啦。一個咧就係消費爭議嘅權益保護嘅嗰方面嘅消費爭議。咁即係消費爭議嗰個必要仲裁咧，其實就係咩咧？就係話如果你喺澳門度佢咧係指咧係一啲澳門嘅公營企業，佢哋嘅譬如可能電力公司啊、水力公司啊，呢啲公營企業，咁如果佢哋嘅消費者有啲對佢哋有啲爭議咧，咁咧所以咧咁咧就咁嘅情況下咧，一定要去政府指定嘅澳門消費者委員會嘅轄下嘅仲裁中心咧去做必要仲裁。一定要嗰個消費者啊，我要仲裁啦，我要追討啦，嗰個承批人咧，嗰間公司咧就一定要係參與呢個仲裁。咁不過呢個都體現到係個市民，但係如果個市民嗰個消費者係去法院咧，咁就會行翻法院嘅。咁所以呢個咁好啦。第二個啦，就係咁第二同第三個其實都同工程我覺得有關嘅。第二個就係嗰個都市更新嘅法律制度，就係話如果澳門有一啲嘅舊樓需要重建，咁有一啲釘子戶咁樣啦嚇，佢就肯即係配合呢個舊樓重建啦。咁按照法律規定咧，咁達到某個嘅百分率咧，佢就可以需要想重建嗰批業主咧，就可以提出一個必要仲裁。咁呢個必要仲裁係邊個負責咧？就係澳門律師公會嘅仲裁中心。咁咧就因為入邊咧嗰個前期制度有好多嗰啲需要即係有啲重建嘅嗰啲規劃啊，嗰啲所以嗰度都要交好多即係會起新樓嘅嗰啲即係嗰啲圖則啊等等。咁咧好啦，咁第三咧就係咧樓宇滲漏水必要仲裁啦。咁即係咩咧？即係澳門有好多即係舊嘅樓啦，咁亦都有啲係漏水啦。咁漏水爭議咧，就如果係即係會產生好多嘅賠償啦。咁亦都係喺處理賠償之前，亦都要需要入屋去睇人哋間屋係邊個產生嗰個滲漏嘅源頭啦。咁呢度咧就法律上都規定咗咧，就係要必要仲裁，亦都係嚟澳門世貿仲裁中心嘅。咁呢度嚟講，咁我中心都處理緊好多呢啲案啊。咁亦都喺啲案件之中咧，都發現有啲當事人咧係香港嘅，即係澳門買樓嘅業主嚟嘅。咁亦都香港嘅居民咧，都即係啲業主咧都親身嚟做入呢個案啊。因為仲裁唔需要請律師㗎啦，咁佢哋自己嚟啦。咁入邊亦都係寫咗，就係入法律都寫咗呢啲咁樣嘅必要仲呢啲滲漏水必要仲裁咧，係入仲裁之前一定要交一份，就係一個澳門註冊嘅土木工程師嘅一啲檢測報告。咁即係呢度就即係有大量嘅即係我哋要同即係反而係土木工程師學會澳門度咧就有好大嘅一個合作契咁樣。因為佢哋嗰啲文件啲書好重要嘅對咗。
第三咧就係 conciliation 啦，就係我哋呢個咧就葡文就叫 conciliation。但其實澳門咧喺即係澳門啲法律咧好多都係由葡文嚟做中文啊。咁我哋就會叫做試行調解，又有講為調停。咁呢個有啲似頭先Brad 佢講嗰個即係內地嗰個 judicial mediation 啦。咁即係話咩咧？就係話都係講緊咧，就係話喺民事訴訟或者係仲裁案件入邊，由法官或者仲裁庭主持嘅嗰種調解，調解。咁當然啦，咁澳門嘅民事訴訟法又好，仲裁法又好，都有規定咧，係即係喺咩階段或者係雙方當事人共同請求之下，咁法官或者係仲裁庭就要主持呢一個嘅調停㗎啦。咁咧亦都當然啦，個調解成功嘅就會用法院嘅判決去確認啦。咁亦都仲裁嘅情況下就會亦都係有仲裁裁決去確認啦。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即係呢個試行調解。咁咧就呢個亦都可以值得一提咧，就係話咧喺澳門嚟講咧，呢個家事調解法啦，即係呢個都我哋可能澳家事調解法而家係正在喺立法會度審議中嘅，咁樣即將會有㗎啦。咁好啦，咁呢啲就係我哋即係同即係呢個就係頭先我講嗰三種類型咧，都係即係除咗訴訟之外，有仲裁啦，有必要仲裁啦，亦都有喺訴訟或者仲裁裏邊做嘅嗰啲叫調停啊，或者 conciliation 啦。咁一接下嚟咧就係真正即係我哋所講嘅嗰啲商事調解。咁我覺得呢部分即係可能都就今日嘅即係 topic 所在。咁喺澳門嚟講咧，就調解嘅定義啦。調解咧，澳門嚟講咧就冇專門嘅調解法嘅。咁但係咧就妨礙咧，即係啲商事爭議啊嘅當事人咧，可以透過即係一啲調解嘅程序啦，自願咁樣去將佢哋嘅爭議去交由俾獨立嘅調解員去幫佢去嘗試去化解啦，去處理啦。咁亦都係雙方要作出讓步之下咧，就促成到一個嘅和解嘅。咁繼而結束爭議。咁當然啦嚇，咁喺澳門嚟講，做咁呢個調解嘅標的係有邊方面嘅限制咧？咁因為澳門法律有規定，如果係涉及到當事人不可處分嘅權利咧，例如咩叫不可處分嘅啫？譬如話我嘅器官我唔可以處分㗎嘛，即係我唔可以話賣個器官，即係可以處理㗎嘛，或者係侵權啊咁樣唔得啦，或者係嗰啲唔可以就不可處分嘅權利咧去和解嘅。亦都唔可以話就不法嘅行為去和解，因為呢個事實已經係一個不法嘅行為咁就得。咁但係其他咧就得。咁所以咧，佢哋如果喺澳門度處理調解案咧，要注意呢兩個嘅法，呢兩點就唔可以接觸，但係以外嘅就得㗎。咁咧好啦，咁咧調解係我哋嚟講係一個程序啦，唔理佢個名稱為何。咁總之爭議雙方當事人透過個程序喺調解員協助之下達成到個和解決爭議就係啦。咁我哋調解協議咧，亦都係指即係幫當事人咧，爭議當事人就將呢個爭議交俾一個調解去解決嘅一個協議啦。咁和解協議咧就係即係就係 settlement agreement 啦。咁就即係其實都係調解後大家成功咗啦，就會簽大家解決爭議。咁所以咧就呢方面其實同香港都好類似，因為其實澳門嗰個調解嘅嗰啲模式都一直以嚟都係香港好多嘅調解專家嚟澳門度，即係教即係開課程啊，咁所以我哋嗰個模式係好接近。咁咧就咁另外嚟講啦，咁喺澳門嘅民商事，咁澳門嘅調解有啲咩種類啦？咁我哋即係我哋中心為例，咁其實我哋都有一啲民商事嘅調解啦。咁我哋嘅調解係由邊啲機構嘅去提供咧？咁咧係主要係三類嘅啫。咁其實就係第一啦，就係我哋嗰個調解一啲仲裁機構啦，即係例如我哋仲裁中心都有提供一個調解服務啦。咁亦都係有啲真係由政府去設立嘅一啲嘅調解中心啦。咁亦都第三咧就係一啲非政府嘅組織，即係啲社團，即係同調解有關嘅社團。咁我下邊嗰個表咧其實好簡單，就係講即係澳門有啲咩機構係提供仲裁或調解服務咧。我哋世貿仲裁中心就會仲裁又有，調解又有。咁律師公會咧，佢本身有個仲裁中心，亦都有個調解及調停中心，咁亦都兩邊提供。咁亦都有消費者委員會嗰度又有佢哋各自嘅服務。咁亦都最尾一段係醫療爭議咧，係專門做調解中心。呢個係澳門衛生局政府設定出嚟。
咁咧就好啦。咁另外亦都我哋有嗰個金融消費嘅糾紛調解啦。咁呢個係因為呢個金融消費糾紛調解其實都同你哋香港嗰個模式好類似嘅，只不過嗰個金額就即係好似就都維持翻係知啦，係澳門嘅金融機構咧，全部都加入咗呢一個嘅機制㗎啦。咁就規定下咧，就係如果係任何消費者佢哋嘅對於嗰啲金融機構嘅一個消費爭議嗰個 claim 係100萬澳門幣以下咧，咁其實佢哋就如果佢哋有亦都嚟我哋仲裁中心澳門世貿仲裁中心去提出呢一個嘅調解要求咧，咁嗰個相關嘅金融機構咧都係必須要參與呢個調解嘅。咁呢個係2019年係澳門金管局啦，咁同埋澳門消費者委員會啦，同埋我哋澳門世貿仲裁中心一齊去簽咗呢個協定。咁呢個都暫時講都有啲案件係關於呢一類，咁都即係有啲調解成功，有啲又唔成功咁樣啦。咁所以呢個都即係都係特別啲。咁好啦，咁我哋咧就亦都係喺呢個金融消費嘅爭議裏邊嚟講，其實我哋澳門世貿仲裁中心咧係同大灣區咧有好多嘅一個嘅合作嘅。即係呢度，不過2019年即係年年都有啲嘅，咁所以就即係無論係粵澳啊，即係廣東省同澳門啊，以至到去我哋同珠海啊、橫琴嗰啲各金融嘅單位啊，咁再去一步就係2023年咧，就係香港都有參與嘅，香港、深圳、廣州、澳門，咁就4個地方嘅專門係處理保險、跨境保險嘅嗰方面嘅嗰啲嘅爭議咧，咁我都訂立咗一啲嘅簽一啲嘅合作協議。咁呢啲合作協議全部都係喺澳門，即係金管局啊，同埋即係各地嘅嗰啲金融嘅單位、政府單位咧，即係有見證我哋去一齊去做呢一個合作。咁咧另外嚟講咧，就呢個 CEPA 啦，咁 CEPA 咧投資協定裏邊咧都有個投資爭端調解機制。咁呢方面可能對於你哋香港同澳門，即係嗰個 CEPA 投資服務協定咧，其實就投資協議嘅嗰個投資爭端調解嘅機制應該係一模一樣㗎啦。咁所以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話喺2017年咧，就係澳門同內地簽咗 CEPA 嘅投資協定。咁隨之而生嘅就係話當兩地嘅有啲投資爭端嘅時候，咁點解決咧？咁亦都係喺2018年嘅12月咧，就設入咗呢個投資爭端嘅調解機制咯。咁喺澳門嚟講，咁係我哋澳門世貿仲裁中心及澳門律師公會嘅調解及調停中心咧，都係被指定為即係喺澳門呢度處理呢一類爭議嘅一個調解機構。咁而香港嘅話，香港要查一查先。不過我知道內地咧就係有中國國際商會調解中心啊，同埋都係貿仲嗰邊去處理啦。咁咧就呢度嚟講咧，就喺呢個嘅投資爭端呢個嚟講啦，咁就都係我哋澳門世貿仲裁中心啦，即係成為咗呢一個嘅調解處理嘅呢種投資爭端嘅調解機構之後咧，咁我哋都訂立咗我哋相關嘅嗰啲調解嘅規則啦。咁亦都係委任咗做咗一個名冊，即係嗰個 CEPA 投資爭端嘅調解員嘅咁樣。咁當然啦，咁不過呢個嚟講就暫時又未有第一宗案件，因為第一宗呢類嘅調解案咧就佢暫時就未有嘅。但係我哋制度同埋即係嘅人員咧都係嗰個配套係有，但係實際嘅案例就未有咁樣咯。咁好啦，咁接下嚟就要講講就係關於我哋澳門，即係講完個調解嘅種類啦，跟住接下嚟就講下澳門嘅調解嘅程序係會點。咁調解程序咧係我哋咧係一個即係靈活性啦。咁但係不過佢都仍然係一個有結構嘅一個過程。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哋都調解員咧，其實唔應該話淨係去當事人去解讀啲法律啊，點樣去查閲啊咁，而係即係要俾當事人係有個即係自願去控權去查點樣去喺爭議問題上點樣去佢哋雙方去揾到佢哋認為適合嘅一啲解決方式。咁喺澳門嚟講，調解程序係會包括咧咩階段咧？其實呢5個階段我諗你哋香港都一樣係咁樣。第一個咧就係離開就係調解員同埋爭議當事人要簽一個調解協議啦。咁咧第二咧就係嗰個調解員會同個當事人會去傾下個調解大概會係點樣去進行，嗰個程序會係點啊，個 timeline 會係點啊。咁啊第三咧就係咧要收集啲爭議嘅當事人咧佢哋相關嘅爭議資料。咁咧第四咧就係咧就真係做調解嘅會議啦。
知道都會係同香港一樣㗎啦，即係會有頭先一個即係聯合嘅會議啊，跟住又單獨會議啊，又再聯合一齊。咁咧，另外仲有咧就係最尾就如果調解完成啦，咁如果調解成功嘅就可能會簽和解協議啦咁樣嘅。咁喺度嚟講就一般流程就係咁樣去。咁有一點咧就係可能澳門同香港可能有啲唔同，我知道香港咧好多嘅調解案咧其實係會直接去揾調解員，直接就即係好可能係即係可能都有大部分係直接揾調解員去處理嗰個案。因為佢處理做啲調解嘅個案，乜調解機構嗰個角色就即係應該少依賴，應該大部分都係可能調解員自己直接就去同當事人之間去即係去受委託去做呢個調解嘅呢個服務啦。但係澳門嚟講咧，大部分嘅即係澳門調解就本身就唔係話真係好多好活躍啦嚇，但係主要嘅調解嘅個案咧，大部分嘅當事人咧都即係有調解案咧，都會選擇咧去機構嗰度做，即係去揾調解機構。點解咧？調解機構即係好似我哋咁樣係佢哋想有一個秘書處嘅服務，佢哋想我哋即係有個機構有一個秘書處去幫佢處理一啲即係雙方當事人佢哋溝通嗰啲麻煩，譬如話佢有提出調解申請，又要對方同意，又有好多嘢簽好啲調解協議，大家確定咗啲嘅規則。咁所以喺呢度嚟講，即係澳門其實好啲當事人爭議都係好依賴，都係好好多時都會係傾向係由一啲仲裁呢啲機構咧去做翻呢啲嘅調解個案。反而咧冇機構自己調解員自己去接 case 咧，呢個就應該係少啲咁。咁可能有啲原因，可能我估計亦都可能有個原因係可能澳門嗰個。可能社會關係太近太細啦嚇，可能啲人覺得即係如果係個調解員直接去 handle 晒所有嘅調解程序，可能都驚佢即係會有即係麻煩啊咁樣啦，咁即係比較即係可能啲當事人又會識得啊咁咯，咁可能有透過機構就好多嘢就可以係客觀好多啦咁啊容易好多咯咁咧就另外嚟講咁，我哋嘅調解嘅原則啦，都係離開即係自願啊、保密啊、平等啊、公正獨立嘅。咁其實你會睇到，其實我以我所理解咧就係其實澳門嘅調解嘅定義啊、調解嘅過程、調解嘅原則咧，其實都同香港好類似。因為我本身我都有讀過你哋香港嗰啲Hong Kong Bao 認可嘅嗰啲調解嘅課程，我都讀過。咁其實我覺得即係嗰個思路啊，同埋嗰個流程啊，咁嗰個程序嘅嗰啲原則咧都係好類似嘅，所以即係如果你哋嚟澳門度做調解，應該喺掌控調解程序嗰方面應該就問題就不大。咁咧就好啦，咁咧就另外啦，咁調解員啦，咁調解員咧就係澳門咧就喺調解員嗰度咧係未有一個認證嘅制度，冇一個即係官方法律規定嘅認證制度。咁咧就而咧提供嗰啲調解，但係咧澳門提供一啲調解服務嘅機構咧，就會喺個自己嘅按照自己規章咧，就會訂立自己本身自己機構嘅一個調解員名冊嘅。咁例如我哋澳門世貿仲裁中心就係啦。咁咧就我哋會有我哋開辦我哋嘅調解，我哋由2012年已經開辦呢個調解課程啦。咁基本上係每年都開一次。咁就咁咧就不過疫情嗰幾年就即係就斷咗1-2年啦咁樣咯。咁就暫時個澳門我哋培訓嘅學員人數都有200幾名。咁呢啲調解老師咧亦都係一直亦都係香港嘅調解嘅資深調解專家嚟我哋嗰度擔任教師去做。咁亦都不過當然啦，都會有我哋中心嘅秘書長去講解即係嗰啲澳門法律嗰方面嘅內容嘅課程啦。咁亦都佢讀完個課程，佢哋就可以即係去再考我哋嘅認可調解員嘅考試，咁就可以進一步加入我哋嘅認可調解員名冊啦咁咯。咁咧就，但係咧如果爭議當事人啦，即係有一個調解嘅申請啦，咁但係佢又唔想用我哋中心嘅調解員名冊入邊嘅調解員咧，其實係可以嘅。我哋就係可以容許當事人咧係揀個 panel 以外嘅調解員嘅。咁就不過咧，我哋要經過中心執委會去批准、去審批啦咁樣。但係我哋審批都係一啲，即係都係主要係即係唔會話我哋絕對尊重當事人嘅選擇嘅，都盡量係批嘅。我哋只不過把關係一啲，即係驚佢揾到啲係真係有好明顯係一啲，即係可能啲
犯罪啊咁啊，即係有查到咯，咁就即係可能會睇到係咪咁有啲即係咁。即係可能即可能因為澳門河內好細啊，即係如果可能即係驚佢揾一啲即係一啲即係好特別嘅、好特殊嘅嗰啲情況嘅人，就即係可能先至會唔批，但係你咁耐啲人未試過唔批咁樣，咁就好啦，咁就呢啲就係我哋即係香港即嗰個我哋即係澳門嘅嗰個調解嘅程序嘅嗰個流程啦。咁咧就喺呢度嚟講，其實喺我哋中心嚟講咧，就過去咧都有試過係有香港嘅調解員去參與我哋中心嘅調解案嘅，咁亦都即係咁樣就亦都即係佢哋係都係喺嗰個即係都係 co-mediators 嘅方式啦，亦都係有另一個係嚟自內地嘅調解員一齊做呢啲案，咁所以其實喺我哋即係中心，我一喺澳門啦，澳門係行大陸法系啦，咁亦都即係同內地咧就有啲即係個法律制度咧係有啲相似，反而同香港咧就因為你哋英美法系咧 common law 咧就同我哋有啲唔同，但係其實喺調解嘅服務嘅提供裏邊咧 co-mediator 咧其實就呢方面就冇乜太大衝突，都可以都冇乜問題咁樣。咁咧另外嚟講，咁講翻我哋嗰個調解嘅課程，就啱提到啦。咁其實我哋曾經試過有一屆咧，係差唔多俾80%嘅學生咧，都係嚟自澳門工程界去參加。因為咧，我哋咧就我哋個 list 入邊咧就太多律師啦咁。但係咧就又見到我哋中心即係有好多嘅嘅一啲唔係調解課程，仲裁課程即係仲裁。我哋搞緊一班嘅仲裁課程咧，係大部分都係揾翻即係澳門嘅工程界、建築界嘅專家去參與。因為點解咧？即係無論點都好啦，佢哋近年咧，因為澳門咧啲工程糾紛，即係澳門咧嗰個建築工程咧嗰個業務咧係佔我哋個 GDP 都重嘅。即係澳門都好多工程，啲糾紛都隨之而多啦。咁所以咧就同埋你又見到我哋又處理緊啲滲漏水啊嗰啲咁嘅真好多工程界。咁亦都所以咧就所以我哋都係同澳門即係有同澳門嗰個工程師學會啊，我哋有6個會係澳門建築工程界最重要嘅咁。我哋一齊傾過就話特別揾佢哋即係整一班就係即係學仲裁啊。咁下一次應該都可能調解都嚟啊。咁即係都睇到即係其實因為我哋中心咧都有啲工程嘅案件嘅。咁啊，見到佢哋啲母公司咧都係雖然澳門公司，但係佢哋嘅 mother company 咧，佢哋嘅大股東啦，或者主要股東、唯一股東咧都係香港，呢係內地。咁佢哋都喺澳門嗰度，即係用澳門公司去打啲仲裁。咁啲仲裁案，即係我頭上就即係我哋調解案係少，但係我哋仲裁案咧就多過調解案啦嚇，不過都未夠佢哋香港咁多。但係入邊嘅案件之中咧，亦都係有啲工程案件咧。係仲裁案開啓咗，但到最後咧就喺仲裁案之中咧就調停成功啦，和解成功啦，就即係冇做判，咁就即係做個和解就收場啦咁。所以睇到即係我好明白，即係喺工程爭議嗰個跟嗰種仲裁案嗰種艱巨啊，即係哇啲文件係每一次嚟咧都係3個箱咁樣嚟咧，所以即係其實仲裁員都好想，哎呀即係要可以和解咧，即係大家都好 happy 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其實我好明白，即係話係調解喺工程界裏邊嚟講，即係如果係可以發揮到喺呢啲爭議上面咧，係真係可以發揮好大。咁咧同埋就咁咧，不過咧就主要係我覺得即係香港嘅工程界嘅即係調解員啦，或者係專家咧，其實喺我哋澳門嘅嗰方面可以參與個發揮到作用。點解咧？以我所知，即係其實澳門好多嘅一啲工程啦，喺澳門有工程離唔開就係即係澳門政府啦，或者係啲我哋嘅六大博企啦。咁其實好多嘅佢哋嘅工程嘅要求，可能都同佢哋香港係好接近。咁所以亦都即係咁所以其實好多嘅我哋嘅同埋澳門有個問題就係喺調解喺我哋澳門嘅社區關係太緊。咁所以咧可能一個香港嘅咁嚟自香港專家咧，可能令到佢哋有實質嘅信心啦，即係嗰個專業嘅信心之餘咧，亦都係有嗰個冇利益衝突嗰個信心。咁所以其實未來係可以，我覺得係可以參與，即係可以多啲香港嘅同學咧一齊參與。咁但係咧有啲幾個方面嘅考慮，你哋要需要注意事項啦，就呢度。
第一個就係話澳門嘅調解咧程序咧係會唔會令到個債權時效會停咧？唔會嘅，因為澳門未有仲裁法，未有調解法，所以咧就調解程序嘅啟動咧係唔會令到你嗰個債權嗰個追訴嗰個時效咧會暫停，即係你要睇住個時限，睇住，即係唔好話傾到邊個唔記得咗入個案咁樣就弊啦，即係唔記得入仲裁或者唔記得入法院啲訴訟就弊啦。咁第二咧就係話澳門嘅嗰個調解程序嗰個保密原則係點樣去確保咧？咁因為澳門就係、即係正如啦冇調解法啦，咁所以嗰個保密原則嘅確保咧都係離唔開係大家嗰個調解協議裏邊大家嘅約定係民事嘅合同嘅一個遵守履行。當然要佢違反，你可以再即係去訴訟去追佢啲賠償，但係就即係未去到話即係用法律嘅方式話有其他更加嚴厲嘅法律後果冇啦。咁咧第三咧就係咧如果係有啲咩即係澳門嘅嗰啲和解協議嘅效力嘅保障同埋強制實施係點咧？咁咧就呢個嚟講咧就佢呢個咧就冇嘅和解協議都係喺我哋嘅法律裏邊都係一份即係民事嘅合同，私民書合同。咁咧就所以咧亦都嗰個執行力咧就都係一份合同咯。但係當然即係如果你係有律師參與嘅話，咁即係好多方式嘅。因為澳門有個法例，澳門一個民事訴訟係有個規定咧，就係話即係承認債務嘅文件係可以有執行力嘅。即係當然呢個係要揾律師㗎啦，因為你一去到跨境嘅嘢咧，你要點樣令到一份合同可以好有效被執行咧？我覺得就個方式就好多種方式嘅，即係唔係話一定要咁樣嘅。好啦，第四啦就係話啦，頭先嗰個究竟第四啦，即係究竟仲裁嘅程序啊，我可以話我提出一個仲裁程序，就淨係純粹係想仲裁裁決去確認呢個嘅和解協議咧，即係頭先所講嘅 map up 嗰個問題啦，map up 可唔可以咧？咁澳門應該就暫時唔得，因為如果即係你同一個機構裏邊，即係話譬如如果係我哋澳門司法仲裁中心，咁我哋就有個 case 係可能已經係調解嘅 case 拎咗嚟我哋中心啦，咁你哋又和解晒啦喎，跟住你又再另外再俾錢我哋去賺，咁就即係再入一個仲裁案去確認呢個調解嘅和解後嘅協議咧。咁因為你個仲裁咧嗰個意思就係話一定有爭議先係做仲裁，咁你一係冇爭議，即係有啲人好尷尬。咁所以就應該就唔得。但係問題，但係過去我哋又有案件咧，就即係除非你美國中心知道咁多咯，即係你話我就係純粹入一個仲裁案就跟住就好快就和解成功啦咁呢個就得喎。但係問題你話如果係調解成功嘅，就咁即係有全部有晒文件先和解成功，就係話想有一個仲裁嘅裁決確認，呢個就暫時我就應該就未得嘅咁咧就。不過呢個係我哋中心，即係我嘅意見啦嚇。但係即係我都唔排除可能澳門有其他仲裁機構會有更加開放嘅睇法啦。咁因為我哋中心就試過就係話有一啲當事人咧就將好大額嘅金額咧就追討咧，咁就入咗我哋嘅仲裁程序。跟住之後咧就入咗之後，咁對方又回覆啦，即係佢哋嘅 pleadings 咁樣就同答覆咗我哋點解唔同意啊咁啦。跟住突然之間咧，就仲裁員就話不如我哋開個初次會議啦，睇下即係講下啲流程啦。啲雙方當事人就話我哋想雙方當事人一齊同個仲裁員講話，我哋想傾和解。跟住咧就一傾咗半日就乜都傾晒，即係用個調停 conciliation 咯。咁即係話同咗都半日就搞掂咗好大額，即係我都覺得好意外啊！即係點解哇咁諗住呢個 case 會好複雜㗎啦，即係有排即係要睇住啦咁。呢啲佢半日就搞掂，就簽埋和解協議，乜都做晒，即係一日之內就完咗。咁你問我，你話佢會唔會係之前已經傾好咗咧？其實我就覺得有啲感覺係，但我又揾唔到文件證實佢哋係，咁所以都係接受啦。我冇嘢可以阻擋啦咁樣。咁所以係啦，咁所以呢個就即係但係問題你話但係呢個 case 就到特別嘅，因為我完全冇佢哋之前即係傾過啲乜嘢嘅，即係我係真係一個仲裁程序咁樣去開啓先嘅。好啦，咁啊，另外最尾個問題就係話調解員喺澳門度即係調解收費要政府納稅咧，其實係應該要嘅，因為喺澳門嘅稅務法裏邊咧，任何人喺不論係澳門居民定係澳門以外嘅人士啦，咁喺澳門度有啲收益咧，都係要走嗰個叫做
所得補充稅，即係要交。但係如果你係經一個調解機構，即係仲裁機構，即係我哋中心啦嚇，我哋就會即係會俾你個費用之前先扣，我哋會扣咗先，即係我哋會幫你交咗稅，我哋會扣咗去交咯。但係如果你哋係真係自己去接咧，咁啊應該都要注意呢一點。咁就呢個就係一啲嘅考慮。咁咧就喺另外嚟講，就未來就喺澳門嘅調解啦、個發展啦，咁係點咧？咁咧其實咧就澳門咧嘅調解咧嘅發展咧，其實就我真係好坦白講，喺粵港澳三地之中最慢係我哋啦，即都係小案。點解咧？咁好多原因。咁第一就係即係我哋嘅訴訟費用太平啦，即係法院打官司，即係我哋由回歸前嗰個訴訟費用到而家都冇加過價啦嚇，即係訴訟費真係好平，咁所以就令到好多人都會係選擇就去打官司咯，等法官賠咯。咁同埋澳門個社會關係太細啦，咁啲人覺得即係我揾你做調解會即係俾你套到啲料，又話到俾人哋聽咁，所以好多考慮，咁所以就比較慢。咁咧但係不過咧就但近年喺大灣區嘅政策底下咧，咁即係澳門政府就開始即係覺得真係要發，即係睇到香港同廣東省對喺調解嗰方面係應用到即係咁多咁有效啦，咁所以就即係同埋有跨境爭議嗰個底下啦，咁所以就我哋近年咧係做咗好多措施去見到政府部門有好多不同嘅措施去推動調解嘅。咁咧就我哋嚟講喺大灣區嚟講，就喺呢啲嘅2021年啊、2022年、2024年咧做嘅工作咧，其實喺香港都有一直深度參與，即係三地嘅法律部門一齊去參與點樣去打造大灣區調解。咁我哋澳門都係一樣參與。咁喺呢個我又唔再重複咁多啦。咁咧就喺澳門嚟講，澳門都有大灣區調解員嗰個資格評審嘅。咁亦都係即係澳門區度啦。咁咧呢度嚟講係不過澳門嘅評審委員會咧係由5個成員組成。咁咧係澳門律師公會2個。咁我哋澳門世貿仲裁中心又有2個。有最尾一位就係澳門法務局嘅代表。咁咧就喺呢個5位之中嚟講咧，就我哋就即係因為我方係其中一位嘅評審委員。咁咧就我哋就即係處理咗大量嘅申請，咁就即係最後就批咗就係49位。咁喺49位嘅大灣區調解員，即係佢哋係嚟自澳門嘅大灣區調解員啦。咁我哋我哋自己統計翻咧，有33位咧，當中都係我哋澳門世貿仲裁中心嘅調解員。咁咧即係呢度就即係我哋都，不過澳門政府都非常之積極跟進。我哋上2個禮拜有去咗廣東省嗰邊去交流呢啲大灣區調解嘅嗰啲業務。咁咧就最後就即係咧要講咧就係話即係總結啦。咁就係咁喺澳門嚟講就即係要向國家政策啦。咁即係喺大灣區嗰個無論係仲裁定調解嗰方面都要對外開放，即係去打造呢個爭議解決嘅平台。咁咧就咁其實你會見到咧，就粵港澳三地咧，其實喺近年做咗好多嘅措施咧，係鼓勵專業人士融入大灣區。咁其實係譬如我哋法律界嘅有大灣區律師啊，咁亦都喺足工程界最近都有個即係一試多證嗰方面嘅嗰啲嘅機制啦，去推出啦。咁 CEPA 又有啲專業資格互認啦。咁其實就即係喺到未來嘅。即係而家已經係嘅啦，即係喺我哋嘅專業人士咧，同香港啊、同內地啊嘅廣東省嗰啲咧嘅專業人士一個交流咧、合作係比以前係多好多。咁喺咁情況下，咁澳門嚟講係點咧？咁澳門嚟講其實係我哋嘅好多嘅專業人士啦，咁都係識得中英葡三語啦。咁不過法律界入邊尤其是多啦。咁喺澳門嚟講，嗰啲則師都有啲係葡國人啦，英文都好好。咁你哋講，咁澳門嚟講，其實係都係想打造中國同葡語系國家嘅嗰方面嘅服務平台。所以嚟緊咧，就即係澳門都係會係朝呢個方向，即係希望就係我哋嘅仲裁調解服務係可以惠及到中國同葡語系國家之間嘅商事嘅主體，同埋大灣區嘅商事主體。咁喺呢個領域上邊嚟講，
都希望多啲即係香港嘅建築工程界嘅專家咧，可以多即係支持，同埋即係可以多即係交流指導下，因為咁樣就即係可以大家一齊去發展呢方面。咁好啦，咁我就留翻啲時間去做 Q&A，睇下有冇人問。喂，OK，好，thank you Rosita 啱啱嘅 sharing 啦。咁頭先未有機會發問嘅朋友，台下朋友可以 scan 一 scan 呢度個二維碼 drop 你個 question 啦，或者線上嘅朋友就可以係跟右手邊個 instruction 咧喺個 Q&A 個 drop box 嗰度留低你嘅問題嘅。咁較早前已經收到一條問題㗎啦，咁就條問題英文嘅 Rosita，咁可以用廣東話去回應，或者英文都可以啊。條問題就係 You mentioned the lack of mediation law in Macau. How would confidentiality or privilege be exercised to ensure that parties won't be jeopardized by having an open conversation in the process of mediation? 好多謝你個問題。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嘅，我都覺得呢個係好難度好高嘅問題，點樣去確保澳門嘅調解程序嗰個保密？咁的而且確就澳門調解程序嘅保密都係靠一個調解協議咧，去大家約定遵守。咁所以我哋都，即係我哋知道呢樣嘢對於當事人嚟講係一個好重大嘅一樣，即係啲泄密就冇就啲嘢翻唔到轉頭。即係泄密嘅話就基本上係唔係用錢可以補償到，所以我係我唯一嘅建議就係話，我喺調解程序啟動之前，作為機構嘅話，我會提醒即係當事人，真係有保密嗰方面嘅嘢就真係冇披露。因為始終係即係嗰個如果對方係違反咗呢個保密嘅話，其實你最後你可以追討嘅都係循翻民事途徑，所以呢個係爭少少嘅。咁所以就喺反而相反啦。如果喺一個仲裁程序裏邊嘅一個 conciliation 調停咧，反而呢個就會好啲，因為仲裁法就確保咗仲裁程序所有嘅亦都係保密去進行，所以就嗰度就反而係嗰個保密就反而係有一個一個法律保障。咁但係喺調解程序裏邊嚟講，嗰個保密就係即係單靠雙方當事人自願去履行咯。如果違反嘅話，就都係要透過民事去追討翻賠償嗰種方式。好，仲有其他問題，我哋仲有時間可以繼續問多幾條。第二條問題係 What is the difference manifest in mediation because of 大陸法？即係喺嗰個大陸法，即係我哋個 civil law。其實喺其實冇喎，因為喺我哋嘅 civil law 嚟講，其實唔係淨係澳門啦，其實係葡國啊、西班牙等等地方都有佢哋嘅調解嘅一個方式，都有個方式去解決爭議。咁所以其實我哋嘅，你頭先我喺個 PowerPoint 入邊所 show 嘅嗰啲調解嘅定義咧，其實都係喺啲葡國嘅相關嗰啲調解嗰啲書籍嗰度嘅教科書度。咁其實總之我哋一句就係話調解係係雙方當事人去對一啲爭議作出讓步，去解決個爭議去做。但係個調解嘅，但係個調解嘅程序係咪會有唔同地方都有唔同嘅？喺澳門嚟講，因為我哋都係主要係由一啲嘅提供調解服務嘅機構去提供啦，咁我哋有我哋嘅內部規章去做啦。但係如果你話去到葡國，又會係點咧？葡國又唔同，我都可以解下葡國係點。即係葡國嘅調解程序咧，佢都係同香港你哋一樣，都係有個調解員去參與。咁但係咧，佢哋有分兩類嘅調解員，一類咧就係真係政府認可嘅調解員，一類就係普通嘅調解員。咁普通調解員咧，咁就同你做完調解之後咧，咁咧就會簽咗個和解協議。呢份就只不過係一份私文書嘅合同。咁咧，但係咧，如果係認可調解員咧，葡國咧，佢哋特別法寫咗嘅。嗰個認可調解係擺咗佢哋嘅類似佢哋嘅類似律政司你哋嗰個 level 嘅嗰種咁樣嘅部門度，係嗰個 list 度。如果係用佢哋嘅認可嘅調解員去做咧，佢哋嗰個調解協議咧就可以拎去司法佢哋嘅渠咁樣去認可，去再做一個 recognize 咁樣。
咁所以即係其實喺其他嘅國家都會不停係諗多啲嘅方法，點樣喺法律上邊去推動啲人多用調解啊。但係澳門就喺呢方面就未有，即係可能都係想喺想政府都係想係暫時都係想從啲機構嘅角度去多推動呢一種方式。好，thank you Rosita，請到台下就座。